少燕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以前我閨蜜啊，佢窮到啊，嗰條褲啊都穿窿咗啦。但係而家呢，冇笑啦。我唔好但係而家笑啊！我想投資產品咧，佢又唔肯收喎。我而家呢，我都懷疑我閨蜜勾引咗佢咯，要用20萬。呃到你錢咯，買衫着咯，而家褲唔穿窿噶啦，而家輪到你穿窿啦。你明我講樣嘢話你做咩話你腦入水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！嗱，你閨蜜介紹俾呢個伯父俾你識嘅，佢幾多歲喺邊度人，你自己都唔知道，連佢幾歲你都未知道，仲要俾2萬蚊佢，仲要同佢同佢契埋。50幾歐嘛，佢話。佢自己估咋，佢話佢估咋。邊度係話估？但係我閨蜜佢真係而家都投資住噶，佢真係有錢係真嘅，買樓又有噶，車又有嗰啲都係真噶。哎呀，匿名你翻去安心去打3000蚊嘅工啦，咪發嗰啲白日夢啦，話俾你知啊，真係咩叫 SK2 你都未識，仲係用大寶保養得好好，有幾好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，我39歲，依家以前20年前啊，我用啲皮膚好靚，人哋叫我保養，我話洗個屁啊！我用大寶都得啦，我天生麗質。你依家37歲啊，姐姐你仲用大寶啊？靚得邊度去啊？話俾你知。講個皮膚都合適嗰啲梗係靚啦。哎呀，嗰個姐姐啊，我問你啊，你哋有冇見過金啊？嗰個金戒指啊，好大隻嗰啲啊。唉，你食屎啦！係話俾你有金戒指都未見。未，你9.9上面淘寶啊，1斤都有論斤稱啊！拼多多啊，9.9。笑死我真係。你唔拜啲家鈔俾你睇下。唉，我又唔可以開袋俾你睇，如果唔係我哋啊，俾隻狗年仲粗啊！閨蜜以前仲請我飲咗幾次茶添。姐姐你望下真係小丸嗰條狗鏈啦，姐姐望下真係小丸 hea 出嚟嗰條鏈啦。阿小丸係開波子噶，你知啊？唉，我死！小丸開趴啦未拉的，跟你說，你看一下他。佢波子未知係咩？反正啲牙都係金噶，都係真金噶。我閨蜜真係賺到錢噶。而家嗰啲黃金係好貴噶嘛。你笑閪死小燕姐姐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下，佢啲牙用金嚟整噶，佢點咬嘢啊？真金係咁軟熟嘅。佢點咬排骨啊？我想問你姐姐，用一腦帶佢出街啦！你將喺個牙嗰度，即係乜嘢唔將得咧？即係乜嘢唔咬得咧？你知唔知啊？而家隻黃金啊，600幾蚊一克啊！800幾蚊啊！依家金價，琴日金價800幾蚊啊！789蚊啊！琴日顯示出嚟啊，789啊！6幅啊！就係咯，都升價咯，你都知咯，係嘛？姐姐，多啲去投資咧，多啲啊！姐姐，嗱，小燕姐姐，我落去啦，我都費事同呢個姐姐講啦，醫翻啲漏水，你連多啲人上嚟同佢講服佢啦，我費事佔用呢個名額啦。姐姐，你咪過嚟搞事情你好啊！哎呀，人哋之前買嘅時係600幾蚊一克，你以為我講嘅係假話係嘛？你都話咯，而家佢係升價咗啦嘛。係咯，升價咗咯。阿心呢個 Sam 哥嚟㗎咪？心想事成。係啊，我俾人禁咗言啊。哦，咁你做乜鬼啊 Sam 哥？而家佢個把金牙啊，都升咗好多錢喎。你講。我想問你啊，你想問乜投資咩工程啊？唉，建築工程咧，佢話。建築工程做邊方面啊？阿 Sam 哥，你唔好咁啊！倒數倒數最後1米係邊個嚟㗎？係咪我啊？係你啊！姐姐，我想同你講講啊，你係咪俾人呃咗啊？人哋有錢嗰啲唔係咁噶，你知唔知道？我男朋友都係做公司噶，但係人哋唔會為咗嗰2萬蚊去乜嘢噶。人哋一套化妝品都1000蚊啊！你哋唔清晰做工程，嗱我同你講，嗰啲金鏈添喎。你2萬蚊可以做到咩咧？嗰啲嘢都係睇得見嘅係嘛？我同你講，你2萬蚊可以做到咩？好唔好？你等等先，呢個叫做 Sam 哥嘅，你係倒數第一個，佢話佢男朋友都係做工程嘅。我男朋友唔係做工程嘅，佢係開公司嘅，但係如果係2萬蚊嘅話，我覺得對一個做開公司嘅人嚟講係根本都幫唔到。
你係絕對係俾人呃咗啊！你知唔知道啊？佢就係呃我啫，你知唔知啊？姐姐啊，個老細個手上戴咗5個戒指啊！佢仲想，佢係想帶我過啲好嘅生活啊嘛，係嘛？咁佢平時有冇俾錢你㗎？上嚟聽係有啊，佢俾幾錢你㗎？哎呀，佢好關照我㗎，佢俾咗關照你。咯。你知唔知道？你知唔知道平時？你唔好問你家婆，翻去問你阿媽，問你家姐，問你細佬，你屋企嗰啲人去借多啲投資啊，2萬蚊做唔到每個月俾2000都唔識我啊！我啱先唔係話咗小燕姐姐都知㗎啦，係嘛？哦，佢話佢投咗2萬，佢話投咗2萬蚊入去，佢投咗2萬蚊入去，然之後嗰個人咧每個月俾2000蚊利息佢嘅，然之後仲未收嘅，係咪仲有2個月啊？係啊。啊，你俾2萬蚊，我每個月俾3000蚊工資你啊！睇你收唔收到4個月？你知唔知道平時我男朋友俾我嘅零用錢都2萬蚊啊？你唔好講話用錢呢啲方面先，我同你解釋咩叫工程。做水泥，而家你做工程離唔開混凝土，混凝土係依家正常係310到320幾蚊一噸一立方。你2萬蚊可以買到幾多噸水泥？到個地堂都唔夠，唔好話講人工。你買到咩？你2萬蚊啦，80萬嘅工程做咩啊？起個廁所啊？嗰啲叫工程啊，幾十萬嗰啲叫工程啊。咁幾大先叫工程啊，Sam 哥？你有冇腦啊？Sam 哥，你講俾我知先得㗎。邊度話我冇腦啫？我冇腦，而家都懂得啦啫。哎呀，我都講啦，佢唔會呃我㗎。如果佢呃我嘅話咧，佢就唔請食飯啊。係嘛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一個中意你嘅男人，佢咁撚有錢，姐姐你聽我講啊！一人即係點講咧？一個咁有錢嘅做大工程嘅老闆啊，好似阿 Sam 哥咁，如果你俾你女朋友咧，你會唔會？你一個月會唔會俾零用佢？如果人哋係你嘅人嘅話，唔好話你2萬啦，你20萬做工程都唔知掟喺邊個忽啦。人哋呢個姐姐仔，人哋嘅男朋友每個月都俾2萬蚊佢啊，做女朋友啊。係啊。人哋係做開公司都俾2萬蚊嘅女朋友。我係冇上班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姐姐，你醒下啦！嗰個係乜嘢高？你手上有冇5隻戒指啊？嗰個老闆手上有5隻金戒指喎。咁佢有冇俾你啊？5隻戒指係佢嘅，唔係你㗎嘛？佢俾到係你嘅先係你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哎呀，佢真係好關照我㗎，佢話要唔差我2萬蚊。做乜嘢？嗱，你試下一陣，試下一陣叫佢俾2萬蚊你係睇佢俾唔俾你？我估計你2萬蚊，你收咗6000蚊翻嚟，你蝕咗14000蚊。哎呀，佢個人好老實又擅長㗎，個台奧地威咗12年都唔使得用啊！你掟2萬蚊客家佬啊！客家佬你跟埋客家佬，你翻2萬6蚊俾你啊！姐姐啊！我記得話佢跌咗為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哋直播間咧有人試過乜嘢咧？有人試過咧收咗一個番禺嘅嗰個老細嘅嗰個全家之寶，但係咧係甩色嘅。有聽過呢個故事嘅打個1。但係你而家連全家之寶你都收唔到。你要嗰啲頸鏈啊！係呢個唔甩色嘅喎。我哋五金城佢遲早都甩色㗎。你要啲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啦。唔好話戒指啊，金條我寄箱俾你啊。啊，用咩整嘅？唔好咁蠢啦！你聽人哋講啊，姐姐唔好再糾結啦。好彩咧，你個姑仔咧救咗你啫。如果你攞咗你家公啲錢翻去咧，你就死啊，姐姐。你攞錢啊？問你阿媽，問你阿爸，問你家姐，問你大佬嗰啲攞，冇問你家婆，冇問你老公攞啊！係啊，我同你哋講呀，嗱，因為我係有夫之婦嘅話咧，佢都同我講過啦。假如話我未結婚，佢一定會娶我噶，所以我生佢啊。唉，冇咁天真啦，姐姐個大父50幾歲啊，契你30幾歲啊，佢梗係覺得你後生啲啦。甜男人講嗰啲嘢都信，仲俾埋錢佢，貼埋大床俾人哋，仲俾人哋契，即係仲覺得佢好信佢，仲要翻問啲家公攞埋個錢。你冇啦，做人你都冇咁做啊！話俾你知啊，你個7萬蚊都冇露出嚟啊！想你好先話你㗎。個豬仲叻過你陰公。
哎呀，我只不過真係賺啲錢有底氣啫嘛，佢同我講過。係啦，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冇用嘅，姐姐你信唔信我啊？你信唔信我啊？佢話我又唔似嗰種貪錢嘅人喎，唔知日幾時。係啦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，你翻去攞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倒數第一咪。係有乜嘢埋咗佢捐俾你契家。唔好啊，唔好講呢啲嘢啊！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倒數第一咪。 Sam 哥冇講呢啲啊，因為個本女嘅頭腦簡單，你再講呢啲唔得㗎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喂？係。倒數第一咪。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我啊。喂，係你講啊，你講啊，倒數第一、第二咪。喂？你講嘢得㗎啦，倒數第一咪同埋第二咪。喂？我聽到你講嘢，有個男仔同埋有個女仔嘅。係你阿叔。係咪你啊？係你阿叔。呢啲人數冇日醫㗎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匿名，你倒數第二咪嘅女嘅，你講嘢啊！去二手市場啲報廢車，我唔知道我唔咗上嚟。1000蚊就可以買。係你點樣咧？我想講下嗰個女嘅。哦，你講啊！佢有冇喺度啊？唔知佢可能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佢籌錢啊！唉死啦！如果佢攞咗過去，肯定死梗啊！嗰個人唔係講笑嘅。死硬㗎呢啲，係呃佢錢啦，冇得醫㗎啦呢啲。嗱，小月，我同你計筆數，2萬蚊一個月2000蚊，你計下嘢，做咩生意？1年都唔使翻本。唉，嗰個姐姐我都唔知佢咩鬼問題啊！呢個姐姐佢咁樣嘅心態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真係嘅。弱智啊！呢個嘢真係弱智啊！投資2萬蚊，人數冇日醫㗎嘛。講句正式嚟講，做生意100萬，你做到咩啊？阿姐姐啊，阿姐姐你信唔信我？阿姐姐，如果你信我嘅，你可以聽聽；如果唔信我嘅話咧，我只能夠做過呢一步啦。你信唔信我先？你信唔信我先？你戇居居喎！我信，表現姐姐乜嘢唔信？你講啦。嗱，咁如果你信我嘅吓，你信我嘅話咧，你就唔好相信呢個男噶啦。呢個男嘅咧擺明係呃你嘅。你好啊，錢益。想問下嗰個女嘅。我話嗰個女嘅雞咁嘅死人腦都冇啊！唔能夠講呢個字喎，放封號嘅喎。表現姐姐。我話佢啊，你即係雀仔，Sam 哥你好心，你唔好屙尿啊，Sam 哥啊！冇，我哋冇咁粗魯，冇咁猥瑣。點解你發聲啊？嘚公啊！你都唔知聽乜鬼，你慣咗中意聽人哋屙尿怨我。唔係我明明聽到呢把聲。你呢啲咁樣行為啊，係。等我點辦啊？而家。靚女，我想你冇傻啦，都話你雀仔咁個腦都冇咯。我覺得話覺得佢係呃如果我佢唔俾你，你就報毛子叔叔。啊，呢個錢益你講啊，呢個錢益。我話佢啊，雀仔咁個腦都冇，係咪傻㗎佢啊？人頭豬腦真係啊！但係我俾佢7萬蚊做唔要喎。做工程100萬，戴戒指到好條奧迪，一個奧迪幾錢一台啊？靚女係咪套牌車嚟㗎？佢俾你7萬蚊係唔要，係因為佢諗定食咗你入局，係乜嘢咧？佢諗定攞到你嗰20萬。我你而家唔好俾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你連咗我之後，你千祈唔好俾啦，嗰7萬。放喺細路仔教育上好過啦，諗嗰啲白日夢。有幾多錢？佢我話乜嘢係冇錢讀書啊？靚女啊，唔好發白日夢啦，將啲錢教育好細路仔好過啊！唔好啊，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個7萬蚊咧，唔好攞去教飛啊！如果佢收你就死㗎啦。你即刻報名係咪啊？你俾咗佢啲錢啦。表現姐姐。啊？呢名你咪話係咪同你閨蜜講咗你家公有十幾萬啊？講咗咯。佢絕梗係啦。死啦我有個辦法，我教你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話我而家攞唔到出嚟啊，因為咧我驚住我屋企人驚住你呃我啊！我有個閨蜜咧，佢都好有錢嘅咁樣，佢都想參入嚟，但係咧佢要睇下咧，我過多2個月之後可唔可以攞翻呢2萬蚊？我先至再去乜嘢？
係對付呢啲嘢，我教你拎明，你唔好嘈，我教你最好嘅方法。你話你同你個閨蜜同埋你個所謂男朋友講，你話呢件事你老公知道咗，要佢俾翻錢，如果佢唔俾翻你2萬蚊咧，佢就會報無紙叔叔，佢就報唔報得到啊？呢啲咁樣嘅嘢，得嘅，佢呢啲係有轉賬記錄得㗎啦。轉帳記錄啊！佢呢個係虛擬啊，佢呢個工程係虛擬嘅。我懷疑係而家佢所講呢個男朋友係做保安喺本地睇工地。你只要係咁講就得㗎。你話你老公知道呢件事，你聽住，你話你老公知道呢件事，依家要求佢俾翻個2萬蚊俾你，剩低嗰啲租嗰啲月息嗰啲利息唔要啦，你有俾翻呢2萬蚊俾你。如果佢唔俾翻你咧，你老公會報無紙叔叔，咁佢就知道㗎啦。但係啊，嗰個點稱呼你咧？係你叫你哥哥，就係點叫你咧？ uncle， 冇叫 Andy。你聽我講先啦，你要講我唔係我就係你都冇讀過書，我相信你都未讀過書，咩叫 uncle 你佢唔知㗎。Sam 哥佢唔知道咩叫 uncle 啊？係咯嗌 auntie 啊叫得㗎 Sam 哥，你睇笑死人啦！SK Two 佢都未聽過啊！SK Two 都唔識咯，要識用大寶寶㗎，咁你點識叫 uncle 呢？咪咯，係咯。SK Two 佢都未聽過嘅，都係假嘅。人哋使緊大寶㗎嘛。佢都以為播豬肉嘅，你點叫你做 uncle 啊？你哋聽埋我講嘢先啦。我仲有個問題啊，表現姐姐啊。咩問題啊？但係而家我怕我老公知道我同佢已經發咗關係啦，我已經係捲人啦，點算啦而家？你哋教下佢啊！我哋發生關係係傻人冇日醫㗎嘛。咁簡單嘅諗啲嘢嚇。教唔即係翻嘅。我咁天真啊你啊！我想問一問你，如果你收唔翻呢兩皮嘢咧？哎呀，你唔好講錢先啦，呢個問題都未解決就講錢。啊！我都話你真係傻咁講錢先啦，講心啦。嗱唔係啊嗱，我講俾你知啦，如果你一個星期行去公棚4次嘅，好容易生仔嘅，37歲。如果你月經唔係你大姨媽未死嘅話，30幾歲梗係未停水停電㗎。你明唔明啊？你係咪啊？煙花流口水。所以我話俾你知，你千祈唔好行去再同佢做啲嘢喺公棚嗰度，明唔明啊？佢話已經係佢嘅人啦。佢嘅人冇所謂㗎，就佢已經成咗事實啦。啊，匿名啊！我哋而家你就俾啲白飯啦，俾啲錢我啦。嗱，你而家唔係講錢啦，而家。係啊，唔好講錢，講乜嘢啊，姐姐？先冇教你啊！冇嘈，我問下匿名，你想呢件Andy 幫你啊？死嘅你！都可以啦，都聽邊度講都得，都聽小圓姐姐講。如果揾 Andy 咧，你又揾阿小圓；揾 Uncle Yang 又揾我。真係你！係啊，笑死我啦真。Uncle，你老孫38歲，佢37歲，你叫人小圓姐姐你講，小圓姐姐你講啦，佢哋喺度攞我開眼笑嘅，我想小圓姐姐。唔係開玩笑㗎。我嘥智商嚟教你咩叫開玩笑。快講啊，Sam 哥，你唔好阻鳩陳住晒啲時間，快講，你講，你死亡咁樣講。好似佢呢個問題咧，佢首先就係要啱先我講個問題一樣，你就話因為你問你家公想攞呢10幾萬投資咧，就俾你老公，你家公同你老公講咗，你老公咧就要求你攞翻呢2萬，如果佢喺你限期內佢俾唔到咧，你老公會報無紙叔叔，咁佢就死都會死俾你，死唔到你都會拉黑你，咁就知道真係假㗎啦。你有冇轉帳記錄？如果有轉帳記錄，可能乜嘢嘅？係唔係？我解釋佢啲，你所謂工程咩叫工程啊？做一間工程，起一棟樓100萬唔夠，你男朋友你所謂嘅男朋友80萬做到咩啊？你知唔知道圍標？不過圍標一講呢啲嘢都唔識㗎啦。
係嘛？以你嘅智商，咩叫圍標你唔知啊？我識啊，Sam 哥你咪啲講啊，你冇講圍標嗰啲嘢，你死我舉報你啊！哎呀，我同你講啊，你今日越講越遠我即係喎。解釋俾你知，你呢一解釋佢聽得明㗎嘛，佢聽得明嘅話，佢都做到你啦。講唔多，因為佢個腦唔會消化嗰啲嘢嘅。咁咪即係我解釋佢知100。你有冇諗過叫佢揾我老公啊？將呢件事話俾我老公知啊，同我同佢有關係啊。你想唔俾你老公知咧，就直接問你個契家佬攞翻呢2萬。如果佢俾唔到你，你就話你老公要報無資叔叔。你好似我咁樣啦，姐姐，好似我咁樣啦。你話咁樣咧，你叫佢攞咗翻嚟先啦。咁樣你話睇下2個月之後你攞唔攞得到翻嚟，攞得到翻嚟嘅先至再乜嘢咯。即係等多2個月咯。咁如果你話一定要報嘅話咧，就有機會俾你個先生睇得到嘅喎。或者你咁樣去嚇嘅話，佢亦都未必會俾翻你嘅。咁你哋認同係咩方法咧？我覺得咧，我講下啊，我覺得咧，阿小婉講嗰樣咧，如果佢真係過多2個月，如果按照你咁講同佢講啊，個契家佬真係俾咗2萬佢啊，呢個匿名啊話俾你知啊，佢仲會相信㗎，仲會將佢嗰啲錢全部投埋落去㗎。你話啊，小婉姐姐都叫佢2個月俾翻我，真係俾到我喎，即係我咪值得相信呢？成佢咁嘅腦咧會諗到呢樣嘢㗎，話你知啊。咁咪死啦咁啊！你哋俾啲意見係點樣咧？如果係咁樣？你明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你行下香港嗰條路啊，你直接講話我老公知道啦。遠離嗰啲人啦。俾人姐姐啊！但係我又怕佢會揾我老公話。唔會㗎，話俾你知，你絕對唔放心啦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同阿香哥咁講，你話我老公知道啦，叫我攞翻個2萬蚊啊！佢話俾叫馬上即時俾啊！如果唔係嘅，俾幾時間啊？20日到，佢唔俾到翻去嘅，我老公啊報無子叔叔㗎啦，生。咁你可以睇下咯。個男人話俾你知，佢絕對怕㗎，佢同你上咗契，佢都怕俾人哋知道，佢俾你老公知道佢同你上咗契，而家佢唔死㗎佢。咁呢個咧就見仁見智啊！你可以用佢哋嘅，亦都可以用我嘅。或者如果好似等2個月佢唔俾翻你咧，我都建議好似佢哋咁樣報案嘅。咁如果佢話佢俾嘅話咧，咁你就將計就計咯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呢個姐姐仔你千祈唔好信你呢個毒閨蜜啊！你呢個閨蜜冇用㗎啦。你要同佢拉黑呢個閨蜜冇用㗎。哎呀，你直接拉黑佢啊！小妍姐姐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上次仲問咗攞咗我老公嘅電話添喎，佢話可以勸我老公投資嘅喎。死啊！佢有我老公嘅電話。我而家導演，我話做乜嘢？我冇話錢先咯，邊話咗呢件事先咯。點解咁多人？點解你個腦真係好似入咗水㗎？揾到梗嘅老婆真係因公咯。真係邊度陰公啫？我都幾靚啊！邊度陰公？18000蚊㗎啦。幾靚嘅又幾靚嘅，用幾蚊雞嘅大款又幾靚啊！你直接話俾佢乜嘢啦？如果係咁樣嘅姐姐，直接報位啦。如果佢咁樣嘅。要麼你就等多2個月攞得幾多得啦，得幾多啊？如果佢話要揾你老公嘅，你就我報案啦。口水真係，聽到未啊？踢個落去，唔好同佢講。但係佢話佢而家唔投資，而家又唔要投資嘅話，佢就話打電話俾我老公知，話我同佢有關係喎。佢嚇你啫，你嘅咋？你個死蠢！你㗎。你的真係傻得咁抵嚟嘅你。最好啦！你話你打啦，如果你打嘅話，我就報咗案佢就得㗎啦。我有晒截圖記錄嘅，你而家係威脅我唔介意嘅。其實呢明話俾你知啊，你拉翻佢㗎嘛。其實呢明有一樣嘢，我同你講，如果個2萬蚊對你嚟講唔係話好重要嘅，其實你都收咗4000蚊息啦。其實佢即係佢攞咗你16000蚊啫。如果你將件事唔搞大咁情況下，個16000蚊咧，你想唔俾你老公知道嘅，個16000蚊你都唔愛啦，唔要啦。你叫佢放棄嘅少少錢，唔好要啦，唔好同佢計嗰啲嘢。收咗6000啊！如果唔想將件事俾你老公知道嘅，你直接去啦。你好啊，議員。我想話佢可能連無叔叔都唔識。但係佢而家又係每個月都準時俾我喎，到底信咗唔信佢咧？你話？梗唔信啦！咁佢有冇俾你先？咁我想問佢有冇停先？佢再攞咗你2萬蚊，依家俾咗3個月，佢有冇停過啊？冇停過㗎，佢都好準時。佢肯定未停嘅。我未停就唔需要理佢啦，你就唔投錢。就會停啦。你就冇投錢啦，亦冇問佢啦，照樣咁收到幾時就得幾時啦，你冇出聲，佢叫你投錢你就冇投啦，話俾你知啊。呢位匿名姐姐，我再教你個辦法，你有冇細佬大佬之類啲咁嘅嘢嘅？然之後揾你細佬大佬扮你老公，打電話俾個男人，打電話俾個閨蜜。
講人定唔定佢啦？問佢攞翻個2萬蚊先。其實你冇小四唔使啦，小四佢話佢冇停過，佢2萬蚊而家攞咗3個月冇停過，一直都有俾佢嘅，咪繼續咁收咪得，收到幾時？你傻啦！我都未收到20萬，我有乜能停啊？我放長線釣大魚啊！你咪等到咯，你話等多2個月咯，好似我啱先咁樣講咧，就有機會攞翻嚟嘅，話俾你知啦。但係佢都係好多，都有好多工程嘅喎。我驚佢啊，等多2個月啊，又俾人洗腦。你哋咁樣啊，唔好參與呢啲事啊！話俾你知啊，多工程啊！我驚呢個匿名姐姐。叫乜嘢高嗰啲弟打電話啦，我就係得個妹啫，我仲準備叫我個妹同乜嘢一齊投資添喎。你唔好害人啊！喂，你死好啦，可以賣人哋喂。小圓姐姐，你話叫佢再等2個月，我覺得佢再收2個月2000蚊，我驚佢俾人洗腦啦，個20萬俾佢吐出嚟噶啦。你報案。佢呢咁嘅智商。即係雀仔咁嘅腦，人家啲錢去投資嗰啲嘢啊，和咗你加工啊！哎呀，但係兩個月到期啦，我個妹都話好易投嘅喎。你報案啦，咁樣你報案啦，報案啦，同你咁樣一齊報案啦，姐姐，報案。點解俾人洗咗腦噶啦？點講冇用噶啦？唉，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報案啊！哎呀，其實個2萬蚊每個月收6萬蚊嘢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你聽唔聽先？如果你聽人哋講嘅，你就等到2個月之後攞咗啲錢咧，你就唔好再投入去啦。咁樣咧就可以。但係如果你話我攞錢係真係攞得翻嚟嘅，然之後咧我又叫埋我妹，我又攞埋嗰幾廿萬咧，你就唔好要呢2萬啦。唉，我都好驚啊！好似你咁話齋。好嘅，小圓姐姐講，我聽你講。佢真係呃人嘅，你咪好啊！你個頓身，你睇下咁多人都覺得你咁多人都覺得係欺騙你嘅。如果真係咁樣嘅，佢就唔會即係點講咧？啲人就唔會連上嚟啦。平時啲人都懟人嘅，唔係話教精你做人嘅，姐姐。小圓姐姐，等我聽你講。嗱，你係先好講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到時候你俾老公休埋之後咧，你自己一無所有啊，無家可歸啊，你得3000蚊個月嘅咋？仲有啊，你而家冇見過個伯父啦，你唔好再同佢傾啊，定係死火，話俾你知啊！唔好走去啊，唔係到時候咧夾公仔你就死啊！我講俾你知。自己好靚啊，只不過你有個窿嘅就話俾你知啊，伯父貪你。唔好講呢個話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喺奧迪有錢。2萬蚊係我半年嘅工資啊，我都好難過啊，而家。聽你哋一講，我都好怕，好難過啊！你使乜怕啫？人哋都冇停過2000蚊，你咪繼續俾咯。如果佢問你嘅話，你家公咧，你閨蜜問你家公啲錢幾時攞到俾你啊？你又未得啊？未啊？成未我家公唔俾啊，我老公唔俾啊，成你就咁講就係㗎啦。你唔好話你家公唔俾，你話你同你閨蜜講，你家公嘅20萬借俾你姑仔啦。如果要連咪嘅，你連上嚟啊！我而家等。你話個20萬借咗俾你姑仔啦，佢手頭上冇錢啦已經。哦，又可以係咁啊！而家係有邊個親戚出咗咩事啦，所以要急用嘅，你俾翻2萬蚊。小圓姐姐講，我聽你個。嗱，你記得聽住喎，你記得聽住喎，姐姐你唔好整嚟整去喎。好，我叫我妹要唔做啦。係啊，我放你落去嚇。真係多謝。我想問下你茂名定係廣西嘅？買雜嘅。我啊。啊。買雜嘅。小圓姐姐，你係咪我咩？係啊，我係廣西噶。咁啊真係死啦！你冇聽呢個金馬狗啊吓，係咁先啊。真係傻閪閪行到翻廣西啊！今次。小圓姐姐多謝你喎。好嘅，拜拜啦！你多謝直播間嘅人得啦，你唔使多謝我吓。直播間嗰啲兄弟姐妹多謝你哋啊。你唔好煩就得啦，話俾你知啊，你唔好再投錢就得啦。送首歌俾你。唔好浪費我哋今晚一晚嘅口水啊！嚟送首歌。唔好等下又俾人洗腦啊！送首歌俾你，嚟送首一首漣漪啊！